簡單講翻少少你個立場俾我聽先。我個立場，我個立場咪 less evil 而 still evil 咯。嗱，我嘅立場咧，直頭冇 less 同唔 less 嘅分別。係，即係屎就係屎，冇話臭啲嘅屎。喂，你根本冇證據證明邊個輕啲啊嘛。嗱，但係我要聲明我嘅立場咧，即係你嗰嚿屎大嚿同細嚿都係一樣。你連大細都冇分啊，根本點分啊？唔係我嘅立場咧，係我唔係唔撐長毛，我撐，我提名咗俾佢，但係我唔想佢參選。因為咧冇人明嘅嘢，你做嚟有咩意思先？喂，佢又唔係耶穌喎，佢俾人掟完石頭、掟完十字架咧，都救唔到香港噶。佢哋仲會燒埋你條屍咧，包保咧，確保你係冇得復活添啊！係，而家就係咁樣啦。但係我又咁睇喎，即係嗱，如果其實而家網上邊啦，即係嗰個討論係非常之劇烈，但係嗰種討論其實係去到一個位，已經係走到人身攻擊啊！即係已經唔係討論，即係有啲感覺係似謾罵嗰種感覺。甚至係連所謂嘅自己人都唔明佢啊！咁你冇人明嘅時候，你做嚟有咩意義先？我見到咧有人批評咧，話長毛之前咧就話唔應該參與小圈子選舉，咁就鬧佢係違背原則。咁但係呢啲人呢，咁樣講完之後呢，轉頭又話民主派咧呢個選委呢係應該投票俾曾俊華。咁到底係邊個違背原則呢？即係長毛講明佢參選唔係為咗要選票啊嘛，佢係要爭取呢個公民提名，佢唔係要真正去參選啊嘛，所以佢係唔算係參與小圈子選舉噶嘛。而且佢講明呢，唔夠提名票呢，即係呢個冇民意嘅話，佢係唔會去馬嘅。咁呢樣嘢其實好公平啫。同埋我覺得其實如果你相信兩害取其輕呢，即係呢樣嘢其實一早已經好多人入咗腦嘅。其實你相信呢樣嘢，就表示你已經忘記咗呢個其實係假普選咯。中央數票呢，從來冇輸過噶。即使上屆即係有280幾票投咗俾阿唐唐唔聽話，中央都一定會數夠票噶。佢要欽點邊個嘅話，咁都網上都有一個說法嘅，即係你台灣用嗰種講法就係話兩個爛橙裏面你都係要揀一個橙啊嘛。即係民進黨有幾爛，或者國民黨有幾爛，台灣都去即係個民。唔係，如果嗰兩個爛橙你有得揀，邊個係冇咁爛嘅都話。但其實你而家有咩證據證明邊個冇咁爛？同埋你身為民主派應唔應該去參與去揀呢個爛橙先？但係佢嗰個邏輯個講法就係話，即係等同而家林鄭同曾俊華嗰個狀況，就係兩個爛橙裏面你。只有呢兩個爛橙，而你都係要揀一個嘅時候，你寧願去揀曾俊華啊嘛。但係我可以講一個說法，就係話完全係比喻不倫。點解香港嘅民主，即係所謂嘅民主選舉根本就唔係民主選舉，根本就係即係兩個都係同一個人係揀出嚟噶嘛？點解台灣嗰個叫兩個爛橙裏面，你都係要揀一個冇咁爛嘅？即係其實佢。嗰個邏輯係搬咗個龍門，就係話台灣嗰個都係叫做 less evil。台灣嗰個真係選舉嚟嘅。喂，台灣嗰個真係民主嚟噶嘛？佢講真係人揀出嚟嘅喎，選民揀出嚟嘅喎。佢講緊係話，你喺兩個黨裏面，喂，兩個都係有執政黨，而兩個喺執政嘅過程裏面，佢係代表咗即係左翼或者右翼，佢起碼都有一個即係對立面係喺度嘅。都有個界別喺度啊！但係你而家講緊香港嗰兩個爛橙。兩個都係共產黨嘅喎，兩個都係共產黨揀出嚟，咪係咯，即係阿爺，只不過係兩個唔同嘅阿爺喺度鬧交，而搬咗兩隻嘢出嚟。而家睇個形勢咧，喺香港擁有比較多權力嗰個咧，就即係咧叫西環嗰個阿爺，咁嘅意思嘅啫。如果中央真係決定欽點林鄭嘅話咧，嗰個泛民300+俾晒薯片都係改變唔到呢個結果嘅。咁相信呢個忽然民主又輸硬嘅胡官呢，就更加係太天真太傻。喂，況且胡官撐23條係咪真係露咗底呢？咁胡官其實過往佢係未喺任何民主運動上面發過聲噶嘛。佢背後咩勢力叫佢突然間走出嚟，係未知噶嘛。不過呢個人你完全唔知佢係代表泛民定建制，唔知啊直頭。但係我哋唔可以，我覺得咧，如果即係相信民主嘅，就唔可以用到嗰種陰謀論，就係話，呢一個人出嚟佢有啲咩目的，即係等同。唔係咁，你都要用保皇派都可以話你阿毛去衡量，你應唔應該撐佢噶嘛？係，即係阿毛都有人喺度講啦，即係喂。
即係陰謀論咁啊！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話嗰個人嘅立場係即係佢之前係冇一個 track record 而夾硬行出嚟，佢之前根本就冇立場嘅，冇 track record 啦。即係佢嘅立場佢冇顯現出嚟啫，即係等同你曾俊華啫嘛。曾俊華有咩立場啫？咁多年響政府。喂，而家你話兩害取其輕，其實喂林鄭係代表西環，我哋好清楚。但係薯片係直接 under 北京啊嘛。咁薯片係唔係我哋唔知啊？薯片只係之前冇為過任何事表態。咁兩害其實係冇輕重之分噶嘛。喂，而家香港人你要死啊！你要食屎啊！中意揀佢，咪學其他政黨咁食花生翹埋雙手咯。你咪由得佢死咯。同埋又可以咁講啦，即係你話林鄭同埋呢一個曾俊華，喂，佢當年啊，即係而家未正式走出嚟去選特首嘅時候啊，佢都係 under 呢個689嘅政府裡面噶嘛。喂，你唔可能話即係成個政府嚇有啲咩事？有人又講喎，佢話因為曾俊華當時咧對689係秒準秒蝕嘅。唔係，咁你係咪喺個政府裏面？所以就懷疑咧佢係好啲嗰個。喂，你懷疑佢好啲？你當日啊，你喺政府裏面你唔去做啲嘢，你而家你要走出嚟去選，一樣道理啫嘛。話你喺個政府裏面，如果你係真係 less evil 嘅話，你未去走出嚟去選呢個特首嘅時候，喂，呢個政府。即係上一屆689個政府，你好多政策上嘅嘢你可以阻攔佢噶嘛？喂，江派定習派做香港特首會好啲，咪一樣？咁你嘢可以講啦，話民意睇到啊，你散後嘅時候走出嚟，喂，你曾俊華你講過啲咩啊？你當日啊，嗱，有人講啦，佢話佢唔簽呢個反佔中啊，所以就應該係好啲啊。唔係佢只不過係好醒目咁唔表態啫，我覺得佢呢樣嘢好醒，佢可能一早就俾中央欽點部署做今屆特首都唔頂嘅。你睇佢公關做得幾好啊！你方網上佢寫啲文係佢寫㗎。但係頭先你講嗰個説法就係話啊，佢當日即係冇支持呢個反佔中，唔係我講㗎，大陸豬講㗎。喂，即係呢件事係事實啦。即係我唔係話你講定，即係我先去討論就係嗰件事係個事實。但係咪因為呢句嘢你就要相信佢先？即係我先講嗰樣嘢啦。喂，佢唔支持，同埋就係話佢去打擊你。喂，其實個差異喺邊啊？喂，佢從來佢唔係企喺民主嗰邊㗎嘛。喂，而家民主派佢最終要達至嗰個目的係要乜嘢啊？民主派嘅存在係為咗啲乜嘢啊？冇人記得。喂，佢唔係淨係走出嚟去做反對派噶嘛？佢嘅民主派從來行出嚟，佢就係要香港係可以有一個實質嘅民主啊嘛。喂，咁多年即係雖然話基本法裡面寫咗07、08雙普選，喂，香港人呃咗10年啦即係07、08年之前嗰10年係完全係浪費係呃嘅，因為香港人覺得你個高去到07、08你就會有。咁所以嗰段時間香港冇一個人行出嚟，喂，去激烈去爭取呢個雙普選嘅，因為覺得就話嗰一日就會有啊嘛。喂，但係好啦，10年時間過去，香港人被呃啦，被騙啦。好啦，而家到咗17年啦，今年已經係足20年啦。香港真正去走出嚟去爭取民主嘅係邊一班人啊？喂，就係民主派咯。民主派呢一班人，佢從來佢希望個民主，喂，佢哋呢班人係真係相信，真係循序漸進嘅。喂，都係你走到去最嬲尾去到呢個12年嘅時候即係你當年啦，講翻即係話，即係民主黨即係走入中聯辦啦夾硬通過咗之後，好啦，去到831落閘，然之後就話俾香港人聽，喂，冇噶，你哋係完全冇民主噶啦。喂，咁多年啊，係欺騙咗咁多年，夾硬係去咗咁多年啊。民主派就係做緊呢樣嘢，就係去爭取一個真正嘅民主。而家好啦，講到呢一刻，咁而家嗰啲所謂民主派去撐薯片呢，仲算唔算民主派啊？我真係唔知啦。我真係唔知啦。less evil 究竟係咪即係再去 less 啊？我直頭覺得，即係佢成日話 less evil 就冇辦法證據佢係 less 啊。唔係我係睇唔到，即係我覺得 evil 就係 evil 嚟啊。即係你話兩個爛產，喂，你兩個爛產。揀一個冇咁爛嘅，你都係要響個前提。從來冇表過態啫嘛。你都係要響個前提係有民主前提講啊嘛。但係你今日都冇。好啦，去到今日，即係不停喺度，即係
去撐薯片，我真係即係你睇到有一班網民，我想提醒翻呢，嗰個叫公民提名嗰班泛民選委啊，即係個300加泛民選委選出嚟咧，佢當時係有政綱噶嘛，佢當時嘅政綱係話要反831啊嘛。咁點解而家可以佢哋喺度違背原則去撐薯片呢？即係泛民當初有份提出公民提名嘅政黨啊，點解今次竟然係唔敢派人去參與戴耀廷嗰個公民提名民間特首，反而去加入去圍插參與嘅長毛呢？喂，長毛其實佢係想其他人參選嘅，佢揾唔到人先焗住自己上嘅啫，好傻我覺得。喂，特朗普啊都係選民揀噶啦，咁你咪到時睇下，即係薯片定林鄭是但一個都係推831啊23條嗰時，你咪先出嚟抗爭咯。雖然呢樣嘢我覺得係好消極好被動，但係冇計嘅喎。而家民意呢，就係要放棄真普選，唔要民主，甚至要泛民加入建制嘅陣營，完全中晒伏呢，係冇計嘅喎。不過即係我有另外一個講法嘅，即係話即係勿忘初衷呢樣嘢，即係我諗忘晒啦，唔使講啊。即係喺散後之後，好強調講緊一樣嘢，就係勿忘初衷。嗰樣嘢就係喂，你係要爭取雙普選嘅。好啦，但係而家你走去即係支持曾俊華啦。喂，咁如果係嘅，即係講嚟講去就係如果你而家去爭取即係支持曾俊華嘅，咁其實點解要走出嚟去佔領呢？即係點解要搞呢個散運呢？喂，係嘅話，其實當日呢一班人個立場，其實當日就最簡單噶啦，咪走去即係支持所謂嘅一人一票嚇選特首咯。當日即係有篩選嗰個啊，嗰陣時話即係入閘嚇，即係有150個提名票，跟住你要出閘就要攞600票，你先至可以出到閘。然之後咧，你就可以嚇攞到300幾萬嘅合資格選民。然之後就喺嗰2個裏面去揀一個。喂，當日如果咁樣做嘅話，喂，你分分鐘啊，你可能啊，你嗰個即係佢哋好中意講個民主成分啊嘛，嗰個當日被反對，即係被反對嘅政改嗰個民主成分啊，仲高過你今日即係走去支持曾俊華呢樣嘢。係嘅話，喂，當日我覺得應該要支持啦。你哋呢班人，你當日唔支持，你今日走過嚟去支持，喂，咁你香港係即係你究竟係想咩？同埋我覺得嗰個諗法係，即係有人喺度即係分析就係話，喂，因為你爭取民主，你爭取咗咁多日，即係攰啦，冇辦法啦。咁而家有一個叫做比較好啲嘅人選嚇，即係起碼好過即係呢個好過林鄭嘅人出嚟嘅話，即係佢哋嗰個講法係好啲啊嘛，即係起碼佢係即係可以商界接受到，同埋共產黨揀得嘅人。而呢一個人，你見到梁振英係支持出嚟嘅話，咁其實即係等同梁振英2.0啊嘛，即係講嚟講去就話不要梁振英2.0啊嘛，但係要曾蔭權2.0。係啦，曾蔭權2.0會好過即係梁振英2.0嘅。咁嘅話，喂，咁呢一班究竟民主派你係即係想點咧？其實喂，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咧，唔緊要，民主啊嘛。咁但係你需唔需要即係有唔同嘅聲音、唔同意見嘅時候，你就即刻走去懟人哋咧，即係懟一個你唔啱聽嘅說法咧，即刻話又話阿長毛啊係鬼啊，阿牛呢啲啊以後唔聽民台啦，咁使唔使咁咧？呢啲係咪民主啊？到底香港係咪唔配有民主咧？唔係，我覺得網上嗰啲言論你要知道，即係喺當中夾雜咗好多人，因為嗰啲人打啲文字出嚟。喂，你睇到好多 account， 佢都根本就唔係真人嚟噶，冇樣噶。唔係啊，我最心痛，我見到嗰啲 account 係你哋啲 friend 啊。咁好，你即係佢有啲係冇樣噶嘛，即係但係你話喂佢講得多，喂無形中你就會即係俾佢牽動咗去。喂，講嚟講去而家
即係有好多人走埋嚟同我講噶，就係話啦，你哋咁樣再去支持長毛，你害死阿毛啊！即係不停喺度講，點解咁講咧？就話喂，你睇下網上嘅即係民意嗰種輿論一面倒係去咗曾俊華度，你而繼續咁樣講，你哋冇路行啊！即係如果你香港人，你平時講咩核心價值啫？係㗎，其實係咯。即係咪佢有好多嘢講嘅，即係佢覺得即係冇路行啊！你咁樣做嘅話，即係全世界叫你食屎，你就應該食屎，唔可以話唔食，因為呢個係民意。因為你唔好鬧醒佢，佢唔會醒啊。因為佢已經係即係一個大多數啊嘛，咁所以即係會咁樣講就話，你哋咪以後反社民連咯，罷聽民台咯。係，多謝。而家咪就係咁嘅情況咯。放棄真普選，放棄民主。喂，而家係。喂，但係咁冇辦法。喂，記住唔好生仔啊！話俾你聽，你累死下一代。係咁，但係又咁講啦，即係輿論就一面倒下，即係話去晒嗰邊。喂，但係我又想講下咋，究竟喺香港嘅市面，即係我身邊嘅朋友有幾多人即係話咁支持曾俊華，或者即係有幾多人咁支持長毛啊？其實普遍嘅香港人喺個輿論即係社會上，其實佢哋都係受咗輿論影響㗎咋。係，但係同埋受咗一個假形象啊！即係曾俊華嗰個公關形象做得好好啊嘛。大家冇分析，其實佢之前係一個咩人呢？佢之前做咩都唔出聲，你就可以當佢好人呢？冇諗呢啲嘢㗎。嗱，我先講一講，即係實質響社會上邊，香港人嗰種感受，會覺得邊一個係做特首啊？嗰個唔係曾俊華，亦唔係長毛，而係林鄭。嗱，真正感受喺社會嗰個感受咧，就會好明顯就係話，嗰個林鄭係下一屆即係特首嘅即係候選人，即係會成為係特首噶啦，即係已經係咁樣噶啦。只有係喺網上世界，即係民主派嗰班即係比較活躍於社運，即係話關心香港社會事件嗰班人，先至喺度就係話，喂，去爭取呢一個曾俊華出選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嗱，我再分析一樣嘢，你話阿戴耀廷搞咗個叫即係公投，即係公民提名民間特首呢樣嘢。如果大家去睇翻嗰個數字嘅話咧，你可以咁講話冇乜人關心，只有網上社運自己圍內嘅人關心咯。係啦，咁我哋想睇，即係我想講一講睇個數字。我啱今日我睇翻個數字咧，就係曾俊華好似去到8000幾嘅，即係8000幾。咁第二高嗰個咧就叫長毛，都有成5000幾嘅。跟住後面嗰啲咩林鄭啊，嗰啲即係有幾百票啊。跟住嗰啲咩胡官啊，嗰啲各方面嗰啲乜嘢人都有啲，咁就得幾百票。最高嗰兩個係阿長毛同胡官。嗱，如果佢從咁樣去睇嘅話咧，唔係即係曾俊華同阿長毛係最高票嗰兩個。如果佢咁樣去睇嘅話咧，其實你係睇到就係話，黃絲範圍內嘅啫。係啦，你睇到咧就話，喂，阿毛嗰個支持度，喂，其實唔係都唔係弱，同阿曾俊華係相差好遠喎。而呢一班人，佢實實在在就真係人嚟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去投票去提名嗰個系統咧，你係要攞個電話號碼，你仲要攞身份證，你仲要係攞個名出嚟去對比嘅。即係嗰個聲音咧，即係嗰個網上嘅輿論個聲音咧，其實如果同呢一個公民提名嗰個比率嚟去比嘅話咧，其實係唔合理嘅，一面倒喎。你諗下，淨係得到個，我就係想講一樣嘢就話咧，網上而家喺度嘈緊嘅人，你有幾多你真係走出嚟去投呢個系統先？如果你係真係投呢個系統嘅話，喂，你真係去投喎。曾俊華一定唔會同阿毛相差咁少，起碼我相信網上邊講緊係有8-2之比，即係嗰個立場嘅聲音。所以咁講就係話，其實網上邊嗰個輿論嗰個聲音有幾多係真係啱先？我唔係好信嘅。我覺得係曾俊華係有人支持，所以即使嗱，聽眾，如果你係薯片都冇所謂，係記住去呢個 pop vote， 係。投你中意嘅，你咪冇所謂嘅。你如果你投到，你咪投薯片都冇所謂噶。你我覺得冇所謂噶。係啊，你最好就係投到薯片嚇，你去到8-2比嘅，同你網上輿論一樣嘅時候，
喂，咁你就可能影響到某啲人去講。記住長毛話唔夠票就唔參選嘅，冇所謂。係你哋決定啊！呢樣嘢真係真嗰個選舉咧就唔到我哋決定，但係呢個民間特首咧係我哋可以有得揀嘅。係，同埋你可以講到一樣嘢就係話，即係曾俊華呢幾日佢有啲咩做啊？佢係走咗去街上邊周圍走嚟走去。理得佢做咩啊？佢好叻㗎。嗱，但係呢樣嘢咧，我又想講一講就係話，佢咁樣走咧，你見到喂呢樣嘢，曾俊華做到，但係我可以講俾你聽，林鄭係唔能夠做喎。點解？因為林鄭走落街嘅話，佢一定真係冇民意啦，冇民意，仲分鐘會俾人掟雞蛋嘅，係咪先？喂，你話呢樣咪就係中央嘅犀利咯？佢可以令到一個建制派嘅曾俊華，竟然可以吸到咁多泛民嘅票，竟然可以有民意，其實真係好犀利。同埋你可以睇翻，香港人衰咗俾中央啊！呢次同埋你可以佢一服啊！可以咁講就話，喂，如果你真係要睇民意嘅話，喂，咁而家網上邊即係同埋輿論，我覺得同樣嘅啫嘛。如果你大家走上街頭嘅時候，一個係長毛，一個係曾俊華，喺個街道一齊咁樣走，喂，邊一個民意會高啲啊？好簡單，大家去對比一下。喂，你唔好講啦。如果我用翻年宵嗰陣時嗰個氣氛啊，喂，長毛當日喺個年宵攤位度，如果當日曾俊華佢又同樣搞個攤位，即係擺響維園，大家一齊去鬥啊，根本就係阿毛嗰個支持度係會高嘅。咁但係你話即係去選呢個角色係未必香港人會接受到，但係你話即係如果講民意，我覺得阿毛係絕對有民意嘅。咁所以即係到最嬲尾啊，即係 round up 個話題啊，就係我覺得網上嘅世界有幾多係真嘅，即係自己諗啦。嗱，我真係唔想長毛參選，因為咧，即係要佢一次又一次咁喺眾人面前啊，即係嗰啲眾人皆醉嘅情況之下做戰靶咧，我覺得好心痛啊！啲政棍唔敢做嘅犧牲品咧，長毛自己走出嚟頂。喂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做啲好似好偉大咁嘅角色咧？即係我知你唔需要掌聲，但係你為咗一班完全唔明白所謂核心價值嘅咁蠢嘅香港人咧，其實真係唔值啊！而家全世界走出嚟鬧你啊，真係想你死咁滯啊！以後社民連可能因為呢件事就咁玩完啊！我覺得冇乜所謂喎。嗱，先我咁講啦，即係就算社民連到底值唔值咧？唔係社民連，我覺得即係相信民主嘅人。但係我真係提咗名俾長毛，因為我覺得佢做呢件事係啱嘅。唔係，但係我咁講啦，即係話相信民主嘅人。但係我唔想佢咁做。如果即係其實佢哋成日喺網上講啦，話喂，即係而家你阿毛咁樣出嚟選即係社民連亡黨㗎啦，收皮㗎啦，乜都乜㗎啦。我想講一句，喂，如果香港市民唔再支持即係社民連嘅話，我夠膽講喺社民連裏面，你擺入去會大嘅話，喂，大家都投票話即係解散嘅話，咪解散咯。但係我想講一樣嘢，你睇到香港市民支持社民連，唔係話即係攞把口去做噶嘛？你淨係睇一個年宵，你淨係睇一個1月1號籌款，你淨係睇7-1籌款、6-4籌款，喂，嗰個數字係幾大啊？同埋我最後想講一句咧，呢啲係真心係知道你社民連係做緊啲乜嘢，知道長毛做緊乜嘢。但好多人唔知啊嘛，係好多人唔知啊，但係嗰個唔知嗰樣嘢係得個聲音喺度講啊。